哇，癌症而家越嚟越年輕化，你有冇諗過係關我哋食咗啲乜嘢落肚嘅事？原來就算我食得再健康，只要用咗一塊發毛嘅砧板，都有機會令你增加患癌嘅風險。所以我哋一定要識揀一塊靚砧板去守護我哋屋企人嘅健康。而我自己就用緊安利出品嘅稻殼防霉抗菌環保砧板，佢係用咗100% 天然環保材質稻穀殼加密飯石混合製成。好多人都知稻穀殼抗菌特性極高，而密飯石更加會主動釋放負離子殺菌。密度高嘅佢唔吸水唔滲油，仲唔容易滋生細菌同微菌，做到抗菌率高達99%。喺切生熟食物嘅時候就可以更安心同埋衛生，守護3代同堂嘅健康就靠佢啦。另外佢仲會有迷你穀殼抗菌砧板，而佢呢一個 size 簡直就係小朋友嘅恩物。雙面可用嘅佢，直接喺上邊切麵包或者切生果，之後當碟用都得。而且佢仲做咗個高身邊位，切生果嘅時候啲汁都唔會咁容易流到周圍都係，能夠擁有健康嘅同時又做到環保嘅效果。咁你仲等咩啊？梗係要快啲入手啦！